一講你有着白種，似是未告終。萬物之中，一雙眼似是看懂，暗裏情作弄。情在眼前，少了懷疑，美麗往昔再浮現。人是串連，天網內痕跡可見，天理日後告知。法內看是對是錯，公理將透視結果，別為禍。抹去罪狀，未去罪過，終有天背負太多，留痕難躲。原來我做到咁多嘢都係錯㗎，我真係要原諒我自己啊！只要犯咗法，就一定會受到法律嘅制裁，得到應有嘅懲罰。梗係有嗰間寢室專門店嘅地址啦。哎呀，你唔好咁長氣啦，你當我細路仔咩？我梗係知喺邊度啦。我今日都冇城入邊咯。啊！得啦得啦，買咗個禮拜日攞上中山俾你啦。呢度有少少花，仲有冇新㗎？唔好意思啊，小姐，得翻 display 呢一件嘅咋，聽日咧先至會有新貨翻啊。咁有冇先？ Hello， 咁啱嘅。係啦，我嚟幫我阿爸買個磁力枕啊，佢啲朋友介紹佢用咧。所以東爸咪又介紹咗俾我爸咯，估唔到仲買得先過你。誒，我阿爸介紹你阿爸嚟呢度買啲小擺設啊，幾靚喎！幫我花咗，聽日先有貨。都叫咗你唔好亂咁跳咯，俾我睇下。哎呀，陰公啊，痛唔痛啊？唔好喊啦。妹妹做咩啊？我撲親啊，擦損少少啫，冇事嘅，搽啲消毒藥水得㗎啦。妹，姐姐幫你搽啲消毒藥水好唔好？好痛㗎！小妹妹，叔叔俾啲嘢你睇下，你睇下，叔叔就係因為細個嗰陣整親唔理，所以而家大個咧咪咁肉酸咯。好核突啊！小妹妹，你話俾叔叔聽，中唔中意着裙？嗱，如果中意着裙嘅咧，就一定要搽消毒藥水㗎。如果唔係個傷口埋得唔靚咧，就會有疤痕㗎啦，知唔知啊？係咯，快俾姐姐幫你搽消毒藥水啦。唔該晒你哋啊。走啦。啊，頭先都好似冇乜點食過嘢，但係都 feel 到好滿足。做咩，江仔？新開間酒樓好好招呼咩？冇食過嘢都 feel 到好滿足。我哋頭先好似開法證嘅 seminar 咁啊！我仲撞到個舊朋友，成街咁捉住我問法政部嘅嘢，問幾時請人啊，要咩 call 你啊，問到一清二楚。上次 Madam 喺個發佈會度表揚過我哋之後，而家好多市民都認識我哋啊！係啊，連阿爸都話啲街坊個個都好羨慕佢有個做法證嘅仔。我就覺得咧，我一生人做得最啱嘅事就係入咗嚟法證嘅，仲跟咗一個好好嘅師傅啊！仲順便揾埋個好男友添，啱唔啱啊？點都好啦，我覺得我哋應該好好咁多謝 Madam。係啊，我哋應該請 Madam 食飯㗎。點知咧，聽日佢又約咗啲同事食飯喎，仲叫埋我哋去添。我都覺得有啲唔好意思啊，不如我哋夾錢送份禮物俾佢啦。不過送咩好咧？呢啲嘢就梗係唔使我哋話事啦。添 Sir， 你係我哋嘅頭嚟㗎嘛，就由你負責幫我哋買份禮物送俾 Madam。好，冇問題啊。但係添 Sir， 你知唔知家姐中意啲咩㗎？我諗我應該會知嘅。咁一於咁話啦噃。添 Sir， 俊明大廈洗手間發現炸彈，警方想我哋派啲人上去財政啊。OK， 江仔要啊，你哋睇下。三姐，我 check 過啦，個炸彈有晒線路板、信管、計時器，係冇炸藥，假嘅。我翻到去 send 份 report 俾你。唔該，唔使。阿嬸，要啊。咩環境啊？係一個清潔女工發現呢件可疑物品嘅。佢話入嚟做例行清潔嘅時候咧，聽到個廁格有滴滴聲，咁見到地下有個膠袋包住一嚿嘢，佢驚係炸彈，所以即刻報警。我哋嚟到封鎖現場，疏散咗人群，揾拆彈專家嚟檢驗，證實係假嘅。雖然話係假嘅啫，但係都擺明嚇得嚇。阿嬸啊，
我哋搞掂㗎咯喎，唔該晒。江仔做嘢。添 Sir， 我哋驗過假嘅炸彈，全部都用啲電線駁埋嘅線路板，再喺上面加個電子鐘嚟做樣，所有嘅材料都係啲普通嘅貨色，喺邊度都有得賣。咁即係話喺個炸彈嗰度揾唔到線索喎。添 Sir， 唔該。添 Sir， 點啊石仔，係咪鑑證嗰邊喺個假炸彈度套到啲指模啊？冇錯係套到指模，不過資料庫嗰邊比對唔到，兇徒應該唔係即犯。我哋喺個指模度發現個好特別嘅陰影，所以我哋 send 咗套指模嘅膠片過嚟，希望你哋幫手驗下，睇下個陰影係因為兇徒嘅手指受咗傷，定因為有其他嘢黐咗喺上面造成。係咪覺得熟口熟面啊？你睇下似唔似我呢條疤痕？我就係想喺上仔商場見到佢手指，覺得好似。鑑證科嘅同事攞咗我嘅指紋同呢一個做個比對，證實係 match 嘅。咁即係話個假炸彈上面嘅指模係屬於你嘅。我想唔認都唔得啦。但個假炸彈唔係你放㗎啦。當然啦，我諗唯一一個可能性就係有人攞咗我啲指紋，再印落個假炸彈度。我一日裏邊出入咁多地方，接觸過咁多嘢，如果有心攞我啲指紋係一啲都唔難。但係咩人會咁做？我諗而家最大嘅問題就係點解呢個人要處心積慮咁攞咗我啲指紋，再印落去個假炸彈嗰度，你交我俾我。仲要可以預計得到呢個指模可以去到你面前，呢個人唔簡單。高生，多謝晒你，俾翻張卡同埋張單你先，咁我同你包起佢啊。好啊，我送俾人嘅，幫我包好啲。好啊。我周圍睇下。葉先生啊，呢隻水晶杯新翻㗎，不如攞俾你睇下。好啊。喂，點啊 Sam？ OK， 一陣見啦。張文，抽張牌啊！好啊，好呢張。點啊？係咪出年有拖拍啊？你抽到張忍者牌喎。你唔係話要我再忍受寂寞係嘛？唔係忍受，忍者咧就真係要孤獨嘅。睇嚟你下年咧都要好好享受你嘅單身生活啦。唔好啦啩，我享受夠啦喎。喂，抽多次啦，抽多次。都係未能接通嘅。佢明明話跟手係上嚟㗎，連我哋到咗超過1粒鐘啦。就算佢真係臨時有事，都應該俾個電話我㗎。你話佢去咗邊？
點解要捉我嚟呢度？咁點解你要逼死我嘅好朋友？點解啊？呢個結糖嚟嘅喎。我個朋友咧喺澳洲買翻嚟㗎。你識得吹事嘅？幾聰明啊！俾少少提示你就估到，怪之得 Tracy 咁驚你。你捉我嚟呢度，都係因為 Tracy。Tracy 係我好朋友，我可以為佢做任何事。咁你而家想點啊？係咪好恐怖啊？你都幾鎮定啊！其他人見到我樣咧，都會大嗌㗎。我Tracy唔單止唔驚，佢仲同我做好朋友。點解你要逼死佢啊？冇人要逼死佢，冇人想見到咁嘅結局。佢殺咗人，我就有責任去查。你查到啲乜嘢？啲咩法證、法醫啊？你全部都冇用㗎。Tracy殺嗰啲人，個個都罪有應得㗎。佢係幫緊你哋啊！Tracy 佢殺咗人，就點講都係佢唔啱㗎。佢一定要受到法律制裁。嗰班人全部都抵死㗎。仲有啊！ Tracy 都決定收手啦，點解你仲要逼佢啊 ？Tracy， 唔好再做落去啦，我驚你出事。但係我唔想放嗰啲人渣。你為咗啲人渣坐監值得咩？頭先個添 Sir 咧，佢好似睇穿我咁樣啊！我喺佢屋企度咧，佢特登戳我，我真係好驚，好驚遲早會露出破綻。就算我而家收手啊！ 我諗可能已經太遲。唔遲㗎，嚟得切㗎。我哋返澳洲，我哋以前喺澳洲嘅生活好好㗎。你唔使留喺度提心吊膽㗎。應承我哋一齊返澳洲。好痛啊！ 你都知道痛嘅咩？你知唔知 ？Tracy 為咗唔想俾你懷疑佢，用啲熱湯落自己嘅腳度。你知唔知我見到佢嘅傷口我幾痛啊？如果唔係你呢班冇用嘅執法者，如果唔係你哋逼佢，我同 Tracy 返咗澳洲㗎。唔好睇啊！唔好睇啊！走啦走啦！ Tracy， 係你哋害死佢㗎！我要你一命填一命。不過你唔使驚，我唔會依家殺你嘅。我準備咗一個好玩嘅遊戲俾你同埋你啲好朋友。嗰度有部 webcam， 會接落我部電腦度。 我會將你每日喺度嘅片段剪輯好，然後送俾你啲朋友。你咁聰明，可以喺我唔覺意嘅情況之下，俾啲提示佢哋，等佢哋嚟救你嘅。不過唔知你我死先啦，定係佢哋揾到你先呢？好唔好玩啊？你唔知醜咗。 你仲係黐線。
知唔知啊？嗰日我睇住 Tracy 死嘅，我有啲朋友咧一樣咁睇住你死嘅。如果你驚又想喊嘅話，你可以匿埋喺嗰度嘅。嗰位部 webcam 影唔到你嘅。我話俾你聽，你會好失望。我啲朋友一定會揾到我，亦都一定會將你繩之於法。你聽唔聽到？點？遊戲開始啦！Josie 簽咗。點啊 Sam？阿天冇翻過嚟。尋晚有冇翻屋企？今日有冇翻工？成晚都唔見人，有啲唔妥。Netta，有份速遞文件寄俾你嘅。唔該。阿添個 pass。仲有隻碟。係添 Sir 喎，真係出咗事。你哋冇眼花，呢個就係你哋嘅添 Sir，而家俾我困住咗。咩人嚟㗎？係咪佢捉咗添 Sir 啊？你哋而家好想知道佢而家喺邊，好想搞翻佢出嚟咧。咪仔快啲啦！你哋當中有一個法醫嘅，佢應該好清楚一個人喺冇術嘅情況之下，大概可以頂到幾多日。如果遲咗，就算俾你哋揾到，都係剩翻佢條屍嘅啫。冇㗎啦。即係點啊？一個人喺冇水冇糧嘅情況下，最多可以頂幾耐？如果咁嘅環境之下，血液中嘅血離子就會減少，就會令到身體器官失調同埋衰竭。就算身體再好嘅人，我諗最多都可以捱4日到。4日？唔係啊，冇4日。添 Sir 咁多次唔見。得翻3日時間，我哋一定要盡快揾翻添 Sir。阿嬸，即刻攞隻碟去科技做，我要做聲音重組，我要個綁匪嘅真聲。知道。石井一食，即刻幫我查一查全部嘅貨櫃同埋貨櫃車數量同位置分佈。Yes, madam。早時，即係速遞公司，我要有寄件人嘅地址。Yes, madam。Sam，知唔知琴日阿添失蹤之前去咗邊㗎？佢尋日最後通電話嘅時候係4點，佢話買禮物俾你，不過冇話喺邊度買喎。買禮物俾我諗我知佢去邊度買。請問有冇見過相入邊個人？有啊，佢琴日咧嚟買咗呢盒水晶㗎。結果佢冇買到。佢俾咗錢㗎啦，咁我啱啱包好嘅時候咧，佢突然間衝咗出去喎，咁我諗住佢都會翻嚟攞翻㗎啦，咁最後都冇。嗰陣係咪大概4點鐘？係啊，4點啊。Madam， 停車場揾到添 Sir 架車，法證而家喺嗰邊做緊嘢。個 sales 話添 Sir 突然間好似好急咁走咗出去，但架車又留喺呢度，即係話佢冇離開商場。點啊？添 Sir 架車一啲血跡都冇，亦都冇打鬥過嘅跡象。照咁睇嚟，添 Sir 唔係喺架車度俾人擄走。如果係嘅話，應該有啲線索留低。但係添 Sir 佢最後出現嘅地方，又的確係呢一個商場。即係話，添 Sir 喺未攞車之前已經俾人擄走咗。但係如果添 Sir 真係俾人擄走，日關日白，個犯點樣帶添 Sir 離開商場？咁好可能個犯已經預備咗另一架車運佢走。阿成，幫我check 4點之後嘅停車場出入記錄。Yes, madam。仲有，嗰架車應該唔會係用自己嘅名嚟登記。做咗阿成，出下失車記錄。Yes, madam。我查過商場停機場嘅出入記錄，發現其中一架真係塞車嚟。應該就係呢架車運走添 Sir。我 check 咗速遞公司嗰邊幾張碟嘅人報嘅地址係假㗎，我都估到。Dr. Cool，點啊？係咪有碟啊？頭先有人送翻去我 office，裏邊有隻碟嘅。唔單止報假地址，仲次次用唔同方式送碟嚟，擺到明就唔會俾我哋跟到佢。肯定封死晒啦，就咁拍邊會有用㗎？Dr. Cool 啊，添 Sir 係咪真係癲咗？當一個人長期缺水，
係有可能會令到佢知覺錯亂。各位天 Sir 嘅好拍檔，又係我啊！你哋睇唔睇到啊？你哋個天 Sir 發咗癲啊！不過又難怪嘅，佢已經3日冇食嘢冇水飲啦。點啊？你哋仲係諗到佢喺邊啊？佢就嚟頂唔順，到時想癲都冇力再癲嘅啦。阿嬸，聲音重組嗰邊幾時做好啊？仲有貨櫃資料有未啊？科技組話下晝可以交貨㗎啦。另外我 check 過貨櫃嗰邊㗎啦，但係貨櫃碼頭大概有13000幾個貨櫃，而全港嘅貨櫃場有500至600個，保守估計全港閒閒地有2萬幾個貨櫃，而登記嘅貨櫃車咧有14000幾架，而每日過境嘅有12000幾架次。咁多點查啊？至少可以唔使查貨櫃車主。點解啊？你睇下，天 Sir 側邊有個波，個波冇喐到喎。如果呢架車係行緊嘅話，個波係一定會喐嘅。但係會唔會呢段片係停咗車先拍咧？都有咁嘅可能。但係起碼我哋而家可以集中注意力喺貨櫃碼頭同貨櫃場先。早時即刻幫我查一查全港貨櫃場嘅位置。Yes, madam。Madam，我哋揾到懷疑車走天 Sir 嗰架塞車。Madam，架車係今朝有個神運下報警發現嘅，而咁啱車主喺4日前報失嘅。而呢一架車亦都係3日前添 Sir 失蹤嘅東寶城商場停車場曾經出現過。點啊？有咩發現？門板同軚盤都掃過，但真係發現唔到指紋。睇嚟個犯都好小心，戴手套嚟揸車。Madam，點解以往車尾箱嘅地氈有鞋印同埋擦痕，估計有人混過喺車尾箱真正嘅痕跡。呢個應該係添 Sir。就算我賊真係咁狡猾，識得唔留低蛛絲馬跡俾我哋，添 Sir 都會留低啲 hints 俾我哋。放心。有料到啊！隻戒指裏面有 Charlie 呢個字㗎。Charlie 咪添 Sir 太太個名，呢就係結婚戒指。個戒指上面有油漆喎。江仔，拎翻去驗啊！添 Sir 有 message 俾我哋。點啊？喺天 Sir 戒指度揾唔揾到咩線索？阿 Man 仲 check 緊啊！有結果啦！點啊？我喺天 Sir 隻戒指上邊揾到啲叫做 liquid colour latex 嘅顏料，應該係表演者專用嘅舞台化妝顏料嚟嘅。咁即係話添 Sir 失蹤之前，最後一個接觸嘅會係一個上咗妝嘅表演藝人。天 Sir 大約4點鐘左右喺商場同我哋失去聯絡，咁要 check 翻當時商場有冇表演。我即係通知 Madam 咯。根據東寶城商場俾我哋嘅資料，今個月1號嘅 function 係咪你公關公司負責策劃㗎？係啊。咁即係話嗰日表演嘅人都係你哋揾㗎咯？冇錯。咁有幾多個人係用咗舞台化妝㗎？為咗配合商場嘉年華嘅主題咧，嗰日個個都化到七彩繽紛㗎喎。咁我可唔可以睇下佢哋啲資料？冇問題嘅，嗰日表演咧就有好多嘅，淨係大匯演咧都有成40-50人啊，咁就未計小丑同埋扭波仔喎。不過咧，我哋就淨係負責 artist 嘅 agent 啦，其他嘅嘢咧我就唔係咁清楚。咁你有冇 keep 起啲 artist 嘅試鏡 demo 啊？有嘅，做乜嘢啊？每個人嘅聲音速、鼻道同埋發音肌肉都唔同，同指紋一樣都係獨一無二嘅。我哋想攞呢一班人嘅聲翻去同疑犯嘅聲重組做電腦比對。不過嗰啲 demo 帶咧擠咗喺新界嗰個倉嗰度，要嘥好多時間去揾㗎喎。唔使㗎，我諗我揾到。你睇下，佢報嘅地址同 Tracy 一樣。蘇志文喺澳洲翻嚟嘅，專長係扮小丑魔術表演。Tracy 都喺澳洲醫對腳㗎喎。呢個蘇志文同 Tracy 嘅關係好可疑，可能同添 Sir 單 case 有關。入邊嘅人聽住，我哋係警察，即刻開門。入邊嘅人聽住，如果繼續唔開門嘅話，我哋會開門。係兼 Sir。放低部電腦。好啦。
你好講啦，你到底收埋添上喺邊啊？你唔好以為掟爛部電腦，我哋冇你符，科技組一定會整翻好佢嘅。我以前讀電機工程嘅，我知道有啲嘢掟爛咗係整唔翻。你唔好再同我哋講無謂嘢，到底添 Sir 而家喺邊度啊 ？Trace 佢當我真心朋友嘅，係佢叫我做小丑，佢話做小丑咧可以帶俾全世界人歡樂。Trace 嘅死同添 Sir 完全無關㗎。一日冇水飲已經好慘㗎，4日都冇水飲，救翻都嘥氣啦。何況你係咁無能。你講咩？你講咩？阿嬸，你究竟想要啲乜嘢？你不妨講出嚟啊！佢根本上喺度嘥我哋時間。時間無多攞。拜拜。你想玩乜嘢？你想玩乜嘢啊？我想去廁所。嗱，林啊，好嘥時間。你哋冇想知道添 Sir 去邊嘅？其實我早話俾你聽。你玩嘢？你幾時有講啊？你最好合作啲啊！如果咪有排你手啊！阿頭，個變態佬有冇玩嘢？佢玩到啲咩啊？大劑。小柔，法證嗰邊收到第3隻碟。我哋而家即係過去睇。隻碟今日係連埋個生果籃送過嚟嘅。呢隻碟可能就係蘇志文臨死之前仲有一隻 send 過嚟嘅碟。阿添有初期中暑跡象，但係嗰度都冇太陽嘅，點會中暑咧？喺禁局又唔通風嘅環境裏面，加上嚴重缺水，體溫就會不斷上升，慢慢就會導致體內循環衰竭。當體溫超過攝氏42度嘅時候，新陳代謝就會停止，到時就會出現休克。阿添 Sir 好似喺度搲緊啲咩咁？好似喺個西裝褸嗰度扯落嚟嘅面線。佢做緊啲乜嘢啊？好似癲咗咁嘅。佢話咬緊自己個皮帶，佢唔係黐線，佢係想借呢樣嘢嚟放狼煙，向人求救。添 Sir 唔食煙嘅喎，佢身上唔會有火機㗎，點唔到火點放狼煙咧？佢唔會做啲冇結果嘅嘢。生火有多種方法，摩擦生意都可以除火，或者利用凸透鏡將陽光聚焦到去。 Vita 講得啱，阿添個手錶錶面有日曆放大鏡。但係添 Sir 喺個貨櫃入邊根本就冇陽光嘅喎。有㗎，你睇下。好似係個窿喎。咁添 Sir 唔可以放煙求救咯？阿嬸，即係揾張 Sir，我哋飛行服部隊支援，要密切留意有煙冒出嘅貨櫃。知道咩頭？清楚收到，我哋會注意有冇貨櫃放煙。查理，阿添，點解你會喺度嘅？我好攰啊，我冇力再撐落去啦。你撐到㗎，你一定撐到落去㗎。我知你得㗎，你得㗎。Command Center，
我哋啱啱完成喺港島東面嘅搜查，而家去緊南面。直至目前為止，未有發現可疑貨櫃。Over。點啊？係咪蘇志文部電腦整翻好啊？正式嚟講咧，就唔可以話整翻好嘅，因為電腦裏邊嘅 data 咧就唔能夠完全 recover 翻晒。但喺僅餘嘅 data 裏邊咧，我發現到1號到4號，即係 Tim Sir 失蹤嗰幾日啦。咁匪徒原來每日都好長時間 online 嘅。最好彩嘅咧就係我根據啲 data 成功連接到匪徒用嚟監視 Tim Sir 嘅 webcam。咁我已經接駁咗喺度，你哋睇下。而家呢個畫面係咪蘇志文之前留低㗎？唔係，呢個只不過係 webcam 即時傳翻嚟嘅畫面嚟。咁可唔可以 trace 到阿 Tim 喺邊啊？我已經聯絡咗 ISP 供應商，佢幫手 trace 緊佢嘅 IP address。但係如果要揾到佢嘅 IP 咧，首先要揾到佢經過嘅 routers， 咁要花長啲時間。咁部電腦入邊仲有冇其他嘅資料可以知道 Tim Sir 喺邊㗎？就撈得翻手頭上嘅資料咧，都完全同阿 Tim Sir 嘅藏身地點係無關。點解會咁樣㗎？可能係貨櫃嘅電池燈開始冇電。小柔，你睇下，阿 Tim 入邊有點光，有點似陽光嚟嘅喎。而家下晝4點3 Henry 啊，麻煩你幫我 check 下天文台，睇下今日幾點天日落。好啊。咁即係話，如果我哋知道幾點日落，就可以推斷到呢個時間嘅日子為止。今日日落嘅時間係晏晝5點45分。咁即係距離日落仲有個半鐘。頭先我見啲光源似係由左至右，少於45度角。咁即係話阿 Tim 應該係香港嘅東面。喂，阿嬸啊，即係通知飛人服務隊，要集中搜查香港東面所有停放貨櫃嘅地方。各隊員注意，他嘅會喺香港嘅東面，全力集中搜查香港東面所有有貨櫃嘅地方。天啊，你一定要撐住，我哋而家係揾緊你噶啦，要撐住。阿 Tim， 你要捱落去啊，你一定得㗎。你要撐住啊 Tim， 你要撐住啊！小柔，你要撐住，我識一定得㗎。小柔，你睇下。係啊，阿 Tim 佢用你錶面嘅凸透鏡透過陽光嘅聚焦，你要放煙，佢有冇放喺度啊？佢放煙。各隊員注意 ，target 放緊煙求救，密切留意有煙升起嘅貨櫃。收到 ，Roger。Tim， 你真係醒啦！你昏迷咗2日㗎啦。我哋輪流睇住你，我去通知通白佢哋。小柔，點啊？係咪有咩點唔舒服啊？你冇走，我點都唔會再放手㗎啦。係我已經放棄，我諗住死嘅時候。你就係話咁樣拖住我，將我拉翻嚟，你仲要我支持住，就係因為你，我先至冇放棄到，我先至有份求生嘅意志，你知唔知啊？我有好重要嘅嘢要俾翻你。我係同住佢哋。Que este amor no es amor, creas que es un capricho y nada más. Si tú eres como el sol que acaricia mi piel.
呢個真係筍盤嚟㗎。嗱，出邊嘅花園你哋見㗎啦，夠晒闊落，車可以泊喺門口。入到嚟呢度，間隔有市井，3層高喎，景觀夠晒開揚，真係唔錯㗎。兩位隨便睇睇啊！真係好似幾好咁喎。直情正啦！我真係好中意2樓連3樓嘅玻璃天花啊，個設計真係好靚啊！呢位小姐你真係識貨啦！個天花咧係屋主特登揾人設計嘅，日頭咧可以用盡個太陽，俾啲陽光入屋；而夜晚咧可以喺度數下星星，情調真係好㗎。個價錢仲有冇得傾啊？其實680萬係一個超筍價嚟㗎啦。我真係好有興趣㗎，你試同業主傾下，睇下可唔可以650萬啦？好，我即刻俾個電話同佢傾傾。兩位慢慢睇下。你係咪諗住搬出嚟住啊？其實我一直都想搬出嚟住㗎，不過唔啱時間啫嘛。咁而家係咪好啱時間啊？你覺得呢度買唔買得過啊？買得過，唔好話減30萬啦，就算減10萬啊都抵啊！出邊仲有花園嘅，可以養埋狗啊！養狗？你又唔係同我一齊住，做咩擺隻狗喺我度養啊？我冇話養啊，我叫你養啫嘛。我連自己都未照顧得掂啊，仲點照顧隻狗喎？除非有人肯搬埋嚟同我一齊住咯。咁即係點啊？你想請菲傭啊？我唔識人噶喎。菲傭係請佢翻嚟幫我打理間屋，同埋幫我照顧隻狗嘅啫。但而家我係想揾個人翻嚟俾我照顧。喂，邊人咁心急自己攞嚟戴㗎？我試下咋。呢樣嘢係一世人一次嘅咋，所以呢隻戒指一定要由我親手幫你戴。快啲，企埋啲，係揾下食下，大家。OK，試用餐下啲預備，1、2、3。你聽你抽一張啦。喂，咪住咪住，你想尖姻緣啊？要排隊嘅喎。你又幫人尖得多啦！嗱，今次我幫你尖，我專登揾咗個3世書嘅 software 啊，嚟入你時辰八字落去啊！好啊，又同你玩下。聽講咧呢個 software 好靈嘅喎。眾女莫屬媛，今世性格似野馬，一世都勞碌命啊！哇，呢度準喺呢度，原來你上世係問米婆嚟㗎，唔怪咁白啦。今世咁中意幫人尖一樣 book 嗰樣咁樣，哇，好準啊呢個嘢！咁你使唔使幫你尖下條命啊？係啦。阿爸通伯，有啲咩咁好忙啊？問添 Sir 啦，仲未嚟啊？前頭打電話俾佢，明明話出咗門口個。嘿，今日我 office 啊，聽到添 Sir 打開花店訂花啊。唔通添 Sir 決定好事成雙，打你趁熱？係，咁一陣間要幫手拉埋佢哋啦。哎呀，好啊好啊，阿龍啊，我俾心臟插，我有希望啦。做咩咁好笑啊？家姐，哎呀，總之開心啦嗬，開心梗係笑啦，係嘛？點解添仲未嚟嘅咧嚇？啱啱嚟到啦！添 Sir 啊，添 Sir。添 Sir，丁丁，恭喜晒！哦，多謝。Sam，恭喜 ，thank you。阿爸，我攞嘢俾你飲啊！係時候做翻啲嘢㗎啦。係啦，去啦！係。咦，面色好翻啲啦喎，身體好啲啦嘛？瞓咗成個禮拜醫院，咩都唞翻夠，瞓翻夠啦，身體可能好過以前添啊！咁咪好咯。送俾你嘅。做咩無端端送嘢俾我啊？
拆開嚟睇下中唔中意。多謝。喂，你估係咪戒指啊？戒指冇咁大啊，可能係鑽石鏈啊！唔好咁大聲啊，唔好影響佢哋啦。記事簿，我不嬲冇用開記事簿嘅習慣嘅。我就係知你冇呢個習慣，所以咪送本俾你啊！你記唔記得啊？上次咪應承咗你同你藝術中心睇嗰套戲嘅，而家翻做啊！我訂咗飛㗎啦。仲有啊！我下個月尾攞咗2個禮拜大假，聽江仔講你想去西藏喎，係嘛？我想去西藏，又關你咩事啊？我就梗係希望關我事啊，所以我咪攞定大假等你覆我咯。你唔好笑啊！我認真㗎。咁我個假期係咪可以 confirm 寫埋落記事簿啊？睇你表現點先。唔使，我寫。小柔啊，應承咗㗎啦。喂，不如順手寫埋年30嗰晚啊，我哋2家人一齊團圓啊，好唔好？你揀個好日子，我哋一齊擺酒啦。去邊啊？講定得啱㗎啦。有 case， 出發啦！出一講理有着白種，似是未告終。萬物之中，一雙眼似是看懂，暗裏情作弄。情在眼前，少了懷疑，美麗往昔再浮現，人事串連，天網內痕跡可見，天理日後告知。法內看是對是錯，公理將透視結果，別為禍。抹去罪狀，未去罪過，終有天背負太多，留痕難躲。